寶哥，今日又做咩？今日介紹咧就係鹹魚雞粒炒飯，呢啲係我細細個咧都中意食嗰啲嘅鹹魚雞粒炒飯，鹹香味、野味。我哋首先介紹嗰啲材料先。好嗱，呢個淡口咧馬油鹹魚一條，雞粒你中意用半隻雞好起佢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切咗粒，跟住俾啲鹽味，鹽糖係嘛，咁啊生抽少少，咁啊撈佢，咁啊乾葱片、薑啦。葱啦生菜啦，飯，鹹魚味擺條嗰啲馬油咧，呢度淡口啲馬油，咁啊攞翻嚟咧，成條鹹魚攞翻嚟咧，咪起咗啲肉佢咯。可唔可以示範一次啊？可以嗱，切咗佢，切咗佢嚇，跟住切多啲嘢呢度，跟住呢度成塊嘢咁啊起，咁啊起出嚟，咁啊夠㗎啦。呢度又冇差唔多2兩度。好你中意咧鹹魚味濃啲嘅，咪俾多少少咯。如果唔中意嘅，你可以俾一半都得㗎。一個人食通常幾多度啊？一個人食，如果炒一斤炒飯呢度夠㗎啦，2兩度夠㗎啦。好因為咧通常食嗰啲鹹魚炒飯、鹹魚雞炒飯啲人，你一定中意鹹魚味濃啲嘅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叫啦，係咪咁樣講？啱啊。咁你切啦，咁樣。嗱，你可以咁樣嘅，中意食嗰啲生菜啲頭嘅，咁樣切埋佢，咁樣。有冇話傳統係點嘅？傳統冇傳統。傳統咪落生菜咯。有啲人中意落生菜咯。即係以前我哋入行嗰時，啲人咪中意落生菜啲嘢咯。仲有幾隻雞蛋。好，開始我哋。飯你都要講一講先喎。飯。隔夜飯，我唔需要隔夜飯啦。依家啲人唔中意隔夜飯嘅咧，中意新鮮飯。不過你比平時啲咧炒飯咧就少啲水啊！比平時你煲啲水咧咁講嘅，你咪少翻啲水咯，咁咪容易炒出嚟一粒粒咁樣咯。如果你想炒出嚟咧炒飯咧金黃色嘅，屋企或者請客都好，你蛋白唔使落咁多，即係比如咁講，你呢度5隻蛋，咁你咧蛋白啦。撈起佢，淨係要蛋黃，或者你加少啲蛋白落去，咁樣咧炒出嚟咧金黃色嘅啦，俾啲乾葱落去爆香佢先，即係乾葱片啊！因為咧，我想即係有少少特別咧，我哋咧香口啲嘅，乾葱片，等好快。你唔係話要炒10分鐘嘅咩？咁好快啫。係喎，喺屋企炒啲飯咧，即係啲而且喎，真係喎，真係要10分鐘到喎。咁樣咧出嚟咧乾身嘅喎。你呢個時候咧，你亦都可以咁樣嘅喎，落埋啲薑蓉落去。薑蓉啊，因為鹹魚咧，佢有種咧鹹魚咧，有啲人咧未必接受咧，你加少少薑落去咧，薑咧同埋葱咧，佢係絕配嚟嘅。因為佢一陣咧炒出嚟啲炒飯咧好香嘅。我哋依家咁樣咧，差唔多係一次過搞掂佢。一陣俾你表演下出嚟。我啊，叫我炒啊？唔好，今日唔好啦。啲老友要食飯咯。係咯。咪差唔多啦。依家係咪？係。你亦都可以嘅。見到佢差唔多七七八八啦，落埋呢個雞粒落去。呢個雞粒約莫4兩度啦。咁你基本上咧，你可以買半隻雞。擺半隻雞起就夠晒㗎啦，咁樣，中途咧你可以咁樣，或者咁樣，側佢，或者煎一煎佢，跟住咧可以咧多起佢先，可以咧你依家不起佢先。不起我哋跟住咧再起鑊，整嗰啲葱啊、鹹魚啊咁樣。可以將嗰啲油有多餘啲油咧，流翻出嚟。唔係呢啲油香啊！頭先我哋乾葱薑爆過嚟啊嘛。即係等於或者我哋下一次可以介紹一個咩噶嘛？薑葱啊，大量啲薑葱嚟炒飯。尤其咧有時啲人咧坐月咧嗰啲人咧，咪中意食呢啲咯。
可以落埋啲鹹魚啦。啊，我哋依家落埋啲鹹魚落去。嗱，哇！真係呢陣味真係，呢陣味係冇得頂㗎嘛！中意食鹹魚嘅嚇，好，跟住你爆咗咁上下咧，出嚟，我係中意咧炒飯咧多啲葱嘅，一擺埋啲葱落去，葱咧冇最尾落，一定咧炒飯之前咧爆香佢先，係啊，嗱咁樣係咪？嗱咁樣係咪？嗱，依家落埋啲雞蛋落去，呢個全蛋黃嚟嘅，OK，就係加一隻嗰啲咩㗎蛋白。嗱，我一落埋飯落去，呢度1斤到。我啲葱就係成日都臨尾落咯，臨尾落你咪唔香咯，煮好嘅時候先落咯，你咪唔香咯。嗱，你中途咧你嗱仲有少少油咧，俾啲落去。嗱，如果啲飯咧有一粒粒嗰啲咧，你咪咁樣咯。鏟完之後咧，嗱咁樣又得㗎。嗱，咁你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埋呢啲落去，雞粒嗰啲嘢。喺屋企炒飯有咩秘訣啊？有咩秘訣啊？你最緊要開頭咧，個鑊乾淨啲，即係猛過因油咁樣嚇，隻鑊猛啲，凍油落。跟住再反覆1、2次咁就得㗎啦。嗱，我哋提頭先，我哋唔需要啊，因為我哋即係有經驗啊嘛。知道點樣控制佢咪得咯。嗱，你認為咧個油咧唔夠，可以輕輕你俾少少。嗱，呢啲煉嗰啲油咧特別香啲嘅。跟住你可以咁樣。基本上係炒到佢鬆晒就得㗎啦。鬆發乾身，炒飯一定乾身嘅先至好食嘅。咁你哋依家咧中途咧，因為有鹹魚咯喎，你落少少得噶咯喎，少少鹽。我唔同人哋嘅，我中意咧煮嘢咧落少少糖和一和佢嘅。係和一和個鹹味嘛。冇錯啦，鮮味好多。正所謂5味調勻就8味鮮。即係5種味道你調勻咗就8味鮮，你就有食神嚟㗎啦。加少啲蠔油。蠔油唔使太多喂，出嚟，睇你嘅鏡頭拉緊啲，你飯咧你炒勻佢，依家差唔多咯喎，出嚟嚟啊，係咪粒粒分明啊？即係證明佢夠乾身啦，啲雞蛋，你係炒到呢嗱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可以落埋啲咩咯喎？生菜，全部落晒佢。係咪？你試下個效果睇下點解先。嗱，好多嘅鹹魚雞粒炒法。係咪爭少少鹹味？淡嗰啲。係啦，冇錯咯，啱唔啱啊？味道戲肉，我哋啲戲肉咧就係最尾，你俾啲美極少少魚露，美極魚露，跟住咧冇節落去喎，喺個飯邊，係啦，跟住你，哇，係咪一陣香味走晒出嚟？係美極嗰陣味。係啦。最尾咧就係你落少少紹酒，中意香味啲紹酒，咁你讚一讚佢。好，搞掂。好，起鑊。哇！掂水。咁啦。呢個夠鑊氣啦。夠晒鑊氣嗱。餐廳有冇做呢個？有，晏晝啊，夜晚都有人食噶，有人叫噶。晏晝咧，我哋平，因為好平咧，60零蚊，68蚊
我即係細份嗰啲，係細份嗰啲嗰啲。啊，呢個我哋重慶碼，我哋今日介紹嘅係鹹魚雞粒炒飯。飯咧係金黃色嘅，係啊，係嘛？因為咧我哋咧係比蛋黃多，係嘛？嗯，咁啊炒出嚟好甘香嘅。係啊，你見你嗱嗰啲熱氣啊，嗰啲鑊氣，唔係水蒸氣咩？嗯。